Vincent 寶寶咧就話2010年就快完啦，預先祝大家有一個好快樂嘅聖誕，帶嚟兩首嘅預祝聖誕節英文歌。
香港人网咧就喺我哋嗰个讨论区嗰度咧新增咗一个圣诞情意告示贴，咁希望咧各位嘅听众啦可以藉住呢一个告示贴咧，对你心爱嘅人啦，对你身边任何一个人，甚至乎对我哋任何一个主持送上祝福嘅。